嗱，而家我哋睇睇呢隻電容223伏到，呢一隻腳49，你減一減啦，223減49，大約係180左右啦嚇。所以你呢邊185，另一隻腳185。嗱，呢隻電容正常，呢邊高壓，呢邊負壓，中間隔開咗嘅，淨係俾信號通過。但係呢隻電容就唔妥啦，呢隻腳同呢隻腳一樣電壓嘅，咁即係話呢，你將呢個高壓220幾再減翻40幾呢，就係180幾，即係話你打通咗啦啲電容，應該就死咗。我而家拆開嚟睇下。